哎呀，喂，歐至死啊！哇！黐線啊！究竟參加邊隊好啊？唉，要翻呢個 kit 先啊！今次我一定要去紅隊。哇！俾我入紅隊啊！唉，其實而家咧就未開到住嘅。Skills tools。Yes， 紅隊差唔多要開始啦。講啦，我哋打埋嚟啲局咧，今集就拜拜噶啦。大家預備好洗眼啦。OK。哇 ！No！ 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喂啊！嗰個咩 RTM 好賤格唉！咁我哋今集就咁多先啦。其實我咧玩呢個 Team Deathmatch 咧都唔係太擅長。Hello， 咁我哋就玩嘢。啾！黐線！Shift。OK， 我哋就去試一試parkour啦。咁小弟我咧嘅parkour技術就唔掂嘅。一講完唔掂，我跌咗落街。咁咧，小弟我嘅 parkour 技術就唔掂嘅。咁樣咧，就請大家唔好評論咁多啦。Hello， 劉先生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睇個 parkour mod。跑完咧，仲有400 gems 嘅。Go！ 哎呀，咁都冇死，翻去啦。哦，係啊，這啊，parkour ouch！ 我parkour技術好屎波啊，其實 ouch！ 咩料啊！我都冇停到，好難跑㗎呢個 parkour。哎呀，好煩啊呢個 parkour，跳歪咗咧，你又支持㗎啦。OK 啊！點解就係同我爭咁啲啊？你死啊你！死村民！賤格！啊！好
啊，成日想揾個就手嘅位咧嚟跑，但係咧又跑唔慣，唉。咁好啦，今集就咁多先，係咁先啊，拜拜。